唉，基於呢隻錶咧，夏天太緊啦，校到最鬆咧都仲係緊啊，所以咧就諗住同佢換條錶帶咯。咁啊，首先要拆咗佢原裝嗰條出嚟先嘅。睇下先，哇！但係睇唔睇到啊？哇！可能要拆咗呢個出嚟先，咗呢個出嚟先，跟住先再搞嘢。哇！God damn it motherfucker！跟住再用呢一個咁樣拆開佢。哇！但係鏡頭之下唔易搞喎，唉，都係搞先。我基本上就係想將呢隻Certina條皮帶換咗過去啊，因為我發覺佢哋大家都係21mm 啊嘛，我係照板煮碗啦，又係掹咗出嚟先，跟住再拆開條錶帶，睇下換咗落去得唔得先，因為佢哋大家都係21mm 甩噶嘛。有冇寫啊？呢度啊，好似冇喎。唉，是但啦，我換咗佢先。唉，適逢見到原來呢個嘢啱啱12點準備轉啊，咁我上翻鏈俾佢。等佢自己行咗去先，唉，行返啦！一陣間我哋換完錶帶，睇下佢呢度跳咗未？好，換錶帶事件簿。咁就將呢條21mm 換落去咯喎，換應該易啲啊！睇下先。用手指甲得唔得咧？哇，可能得㗎，只要佢係21mm，哇掂喎，哇正喎，試埋呢邊睇下得唔得先？邊，轉翻過嚟隻右手先。通常對準呢個窿，插一邊先，跟住呢邊就用隻手指甲撳呢一粒滴落去，跟住就憑藉你嘅手感攝落去咯。哇！呢隻咁長咁好似，先，哇！手指甲唔好掂喎，好啦。用架撐啦，唉，幾經辛苦咗就懟咗落去，咁就得先穿翻呢個嘢過去先，個嘢應該就咁穿過去嘅啫嘛，咁樣嘅啫嘛。我喺度穿到邊一格？穿到尾啊！咁樣，睇下會唔會好啲先？哇！真係鬆翻好多喎！哇！但係Certina都變咗個型格型唔型啊？唉，good 啦〜